各位聽眾大家好，我係主播林思齊。最近發生嘅大埔宏福苑5級大火事件，截至12月1號，火災已經造成至少151人死亡。警方同消防處嘅調查發現，今次火災之所以蔓延得咁快，主要嘅元兇之一係維修工程用嘅棚網不具備阻燃特性，未符合防火標準。究竟工程上使用阻燃棚網對大廈同居民嘅安全有幾重要呢？今日我哋會主要圍繞住依個主題做討論。阻燃棚網，乜嘢係阻燃棚網呢？首先呢，我哋要搞清楚一個核心概念，乜嘢叫做阻燃材料？有好多誤解，以為阻燃就等於防火，即係話點都燒唔着。阻燃材料並唔係燒唔着，而係指一啲經過特殊處理或者本身化學結構就比較特別嘅材料。佢哋嘅最大作用係當遇到火嗰陣，可以大幅拖慢火焰蔓延嘅速度，減少釋放出嚟嘅熱量。並且最關鍵嘅一點就係具備離火致熄嘅功能。意思係當火源移開之後，材料本身嘅燃燒好快就會自己熄滅。呢個特性對於阻止細小火警演變成大火災至關重要。阻燃棚網，顧名思義就係能夠抵抗同阻止火勢蔓延嘅棚網。當佢俾火燒到嘅時候，佢唔會好似普通棚網一燒就全面蔓延，而係會喺幾秒之內自己熄滅，有效截住條火路，為居民走火同救火爭取到寶貴嘅時間。相反，非阻燃棚網，即係我哋成日講嘅普通家網或者仲差嘅用漁網改造嘅網咧，佢哋係極之易燃嘅，只要一點着就會一發不可收拾，成張網會好似一條導火索一樣，極速將個火頭傳遍成個棚架，後果不堪設想。經過宏福苑5級大火事件之後，社會上已經不斷有測試阻燃棚網同非阻燃棚網分別嘅片，以下係其中一條測試片段，大家可以睇下個分別有幾明顯。片段入邊左手面白色嘅係非阻燃棚網，右手面綠色嘅係阻燃棚網。首先，工程人員手持火機，將火苗直接接觸兩種棚網表面數秒，結果呢，兩款網表現出好大差別。右邊綠色嘅阻燃棚網，當火源移開之後，火焰冇蔓延開去，只係喺一開始接觸火點嘅位置留下輕微焦黑嘅痕跡，跟住就自己熄滅咗。過程中幾乎冇融化嘅溶滴，整體反應比較溫和，符合阻燃物料應有嘅表現。而左邊嘅白色普通棚網呢，一接觸明火幾秒之後，立即起火，火勢迅速沿住網面擴散，越燒越旺。更令人擔心嘅係，網身不斷滴落燃燒中嘅溶滴，呢啲溶滴如果跌到下邊嘅易燃物，好容易引起二次火災，場面相當失控。從呢個測試，我哋可以清楚睇到，唔單止係阻燃物料同普通物料嘅分別，更關鍵嘅係火勢會唔會自行蔓延，有冇危險滴落物，同埋離開火源之後能否快速自熄。綠色棚網表現出較高嘅防火安全性，正正就係因為佢經過阻燃處理，能夠有效抑制燃燒鏈反應，減低火災風險。喺我哋嘅工地現場，竹棚架外面嘅保護網就係一個非常重要嘅阻燃應用。大家一定要知，市面上90%以上嘅建築安全網都係用 HDPE 或者 PP 呢類塑膠拉絲織成。呢啲材料本身並唔阻燃，就好似我哋平時用嘅膠袋一樣，一燒就着，仲會熔同滴火，非常危險。所以我哋要用嘅係標明 FR Grade 嘅阻燃棚網。呢類棚網絕大部分都屬於後處理阻燃材料，即係喺生產過程中大約添加咗3%到5%嘅阻燃母粒，先至獲得阻燃功能。大家要記住，阻燃並唔等於防火，
佢嘅實際效果就係我頭先講嘅離火自熄，即係移開火源之後幾秒之內自己熄滅，而且燃燒嘅時候唔會產生大火嘅溶滴，避免火種跌落下層，引發更大災難。另外，因為棚網長年喺戶外日曬雨淋，所以優質嘅棚網一定會添加抗紫外線劑。如果唔係，個網好快就會變脆、老化，唔單止失去保護作用，連阻燃功能都會失效。當然啦，合規格嘅阻燃棚網成本會高啲，大概90蚊一張，而普通棚網可能50蚊就有交易。但係呢個差價係保障工人安全、防止火災蔓延嘅必要投資，絕對唔可以慳。咁我哋點樣判斷棚網合唔合格呢？唔係靠把口講，係要靠國際認可嘅測試標準。根據香港勞工處嘅竹棚架工作安全守則同屋宇署嘅最新指引，所有裝設喺棚架上面嘅棚網、帆布等等，都必須具備適當嘅阻燃特性，並且要符合認可標準。呢啲標準包括我哋國家嘅 GB 572-52009、英國嘅 BS58-672-008、美國嘅 NFPA 701，以及歐盟嘅 BSEN 13501-1等等。呢啲標準唔係虛設嘅，佢哋會嚴格測試塊物料嘅火焰傳播速度同抗燃能力。簡單啲講，就係用科學方法睇下塊物料符唔符合防火標準。合規格嘅阻燃棚網就係能夠有效拖慢火焰，為逃生同救火爭取寶貴時間。喺眾多測試要求裏面，有一個好具體、好重要嘅指標，我哋可以稱之為4秒定律。參照中國國家標準 GB 5725-2009對阻燃棚網續燃時間嘅要求，通常係設定喺4秒之內。即係點呢？就係當塊棚網接觸到火源，大概4秒後將火源移開，網上面嘅火種必須要喺3秒之內自己熄滅。大家不妨心入邊數一數，1、2、3，火就要熄，就係咁快。而且成個過程入邊唔可以有任何大火嘅膠滴跌落嚟，呢個就係判斷一塊棚網係咪真正具備阻燃效能嘅生死時速。買咗合規格嘅阻燃網返嚟，並唔係一勞永逸，佢同我哋工地嘅其他設備一樣，需要持續嘅維護同檢查。阻燃棚網喺戶外長期暴曬，紫外線會令塑膠材料慢慢變脆、劣化，其阻燃成分亦可能隨住時間同雨水沖刷而減效。所以業界一般建議咧，應該安排專業人員每個月到現場剪取一小塊棚網樣本，進行現場燃燒測試，確保佢仲係符合離火自熄嘅要求。同時，施工期間必須定期用肉眼檢查，睇下保護網有冇穿窿、破損，或者摸落去係咪已經異常變脆。一旦發現性能下降或者有破損，就要即刻更換，千祈唔好得過且過。而喺採購嘅時候，把關就更重要。供應商必須提供由香港實驗所認可計劃或者同等國際認可機構發出嘅測試報告。工程監督人員有責任去核對報告上面寫明嘅品牌、型號、批次，同我哋現場收到嘅貨係咪100%吻合，絕對唔可以求其攞一張過期或者唔相關嘅證書嚟充數。最後，我要強調，使用阻燃棚網並唔只係一個良好做法，而係一個受到勞工處同屋宇署雙重監管嘅法定要求。勞工處嘅竹棚架工作安全守則係從工業安全角度出發，要求棚網具備阻燃特性，首要係保障喺棚架上工作嘅工人嘅生命安全。而屋宇署嘅建築物消防安全守則同作業備考 App 70就係從整體建築物消防安全出發，要求外牆工程物料必須阻燃，防止因為外牆嘅火焰蔓延而波及成座大廈。殃及住戶，
屋宇署已經講到明，如果發現工程使用阻燃性能不足嘅保護材料，就會根據建築物條例對相關嘅認可人士、註冊承建商等採取檢控同紀律處分，後果可以非常之嚴重。有屋苑居民透露，早喺火災發生前13個月，已經多次向消防處、勞工處同房屋處等多個部門投訴，話工程所用嘅保護網唔符合阻燃標準，向市政府反映過擔憂。但係勞工處竟然回覆話，火災風險好低，唔需要使用阻燃棚網。如果當時有關部門認真處理呢啲警告，今日嘅悲劇或者可以避免。各位，大埔宏福苑5級大火事件，一場原本可以避免嘅火災，就係因為防護不足、監管機制不力，導致大眾生命財產嘅嚴重損失。呢個血嘅教訓，時刻提醒我哋，工程安全絕對唔可以心存僥倖。合規格嘅阻燃防護，唔單止係一張棚網、一份文件，更係我哋對工人、對市民，係對生命嘅一份最基本嘅尊重同保障。喺度，多謝大家嘅收睇，我係主播林思齊，我哋下期再見。